李銘街桌球探索第26集啟德 1Q Game。咁當然唔係話今次啟德咧搞完呢個世界桌球大獎賽之後就俾人 1Q Game 啦。首先讚下個場地咧真係靚到不得了。當然入面嘅配套喺第一次搞比賽咧，當然未盡完美，亦都有少少風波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大家現場觀眾可以睇到世界級嘅球手去打波咧，我自己咧就覺得非常之正啦。嗱，場地就真係一流噶啦，咁啊今次亦都見到好多世界級球星啦，世界頭32位嘅人都嚟咗。賽前嘅大熱Judd Trump 啊，喺8強咧以壓倒性嘅姿態1Q145、1Q146打到對手咧完全冇拖還。咁呢啲職業手打 1Q Game 當然係家常便飯啦，但係好多業餘手其實打緊340、450、560，其實夢寐以求咧都係打到過百。打過百係錦上添花 ，1Q Game 先至係王道。點樣咧可以1Q 埋人哋單？咁啊見到 Judd Trump 咧，結果喺4強咧輸咗俾 Stuart Bingham， 但係 Stuart Bingham 喺決賽咧就完全發揮唔到啦。見到佢咧2Q 56、63，絕對唔夠一個 1Q Game。相反，佢嘅對手 Neil Robertson 有7局波，10局波入面有7局波咧都係 1Q Game， 見到佢嘅殺傷力非常之大。好啦，今日咧又嚟督下波，咁但係咧突然間見到呢個人喎，又見到阿 Sean 啦。今日我哋打幾多啊？7-4，唔知打幾多 set 啊？嗱，打得靚我就剪片啦，打得靚 break 我又剪低啦，打得唔靚就大家都冇得睇噶啦。咩啊？如何可以不過百？即係打到90幾我會停噶啦。嗱，你打到90幾都要停啊，記住。OK。今日我哋探索嘅主題係 1Q Game， 咁啊當然咧睇下 Sean 同我咧係咪真係咁有口齒啦，堅持唔過百。咁啊好耐冇見到個 Sean 仔，咁去咗英國又1年啦，咁翻嚟咧好明顯個人又高咗啦，聲又少少唔同咗啦，而套波咧當然紮實咗。喺第一 set 咧就完全俾到極大嘅壓力我咧係一鋪都攞唔到。而家睇緊嘅係第4鋪。打失咗呢隻博吉黑柴之後咧，就放咗佢啦。喺呢一局波咧，我哋嘗試睇下咧每一球波嘅難度。咁喺熒光幕下面咧有條黑色嘅巴。咁我咧盡管咧用我嘅判斷去同大家講下每一球波嘅難度。剛才嗰球單叉當然有啲難啦，10分入面咧我俾6分佢。呢個黑波咧其實大力打落去，計啱角度炸散堆 pad， 所以其實呢個黑波咧就係2分。嚟緊呢個波有少少斜位嘅，亦都要控制個力，咁所以咧我俾4分。咁大家如果明白咗呢個計分嘅制度之後咧，我就唔再多講啦。咁大家咧可以睇下我嘅判斷同你諗嘅係咪一樣？就以呢個波為例啦，藍波孭仔打唔到嗰隻簡單紅波，所以咧要打個薄咳，所以剛剛呢個波咧係7分嘅波嚟嘅，真係比較難，亦都要控制到力度。簡單低 Q 唔使落西，淨係控制力。咁所以咧係一個4分嘅波。見到喺1Q break 入面咧，其實而家啦暫時咧有1Q波咧係6分，1Q波係7分，其餘咧都係3344，最難嗰隻咧都係5。呢啲波其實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平時應該最多練習簡單嘅一啲easy shot。好似呢個波順推，純粹控制個力，打得正個白波，紅波入到，咁又話 right side 黑波啦。好多人咧喺練波嘅時候咧，好中意練啲 hard shot，覺得咧哇要做到個大低 Q， 拉大半張台，然之後咧做好多唔同嘅秀麗嘅 Q 法咧，先至覺得自己好。絕對唔係懷疑呢一樣嘢，但係其實有幾多人好簡單，不停咁樣練啲 easy shot 啦。見到呢 Q break 咧，而家打到講真唔知幾多度啊。不過咧開始啲波拆晒之後咧。其實一連串嘅波咧，全部都係2233咁嘅。去到呢個單叉要加 rest， 我先至俾翻一個5分嘅難度分佢。嚟到呢度一個簡單 stun shot， 咁啊一 cushion 控制個力難少少啦，3分。但係翻到嚟呢個靚嘅位，又係一個釘停，再一個釘停，掹後少少又話教翻紅波，教到呢個紅波之後低 Q 加少少西，拉翻出嚟一個闊位黑波，3分啊！但係大家可以見到喺熒光幕下面呢條數字嘅巴咧，其實大部分真係全部都係 easy shot。其實個 easy shot 點嚟咧？當然係一啲非常好嘅走位。
但係真係難嘅 shot 咧，其實只係會見到咧係第一 Q 同第5 Q， 即係圈咗呢2 Q 咧係6分同7分嘅啫。當然啦，成 Q 波最難就係點樣甩呢個藍波。咁啊應承咗我唔打過百嘅，咁所以咧好俾面啦。到睇第2 Q break， 咁啊首先一開始咧就係睇我點樣咧 set 失呢 Q 波啦。呢一 Q 波咧，我哋咧即管睇下咧一個叫做 hard shot count 啦，即係咧其實係1 Q break 入面，我哋要打幾多球 hard shot 咧？好多人以為咧打1 Q break 咧要打好多球 hard shot 咧先至可以救得翻。咁暫時咧 Sean 就係呢個孭仔當一個 hard shot 啦。呢個遠台藍波有壓力嘅2個 hard shot 啦。但係其實咧只要咧入好位埋到裝一度咧嘅 hard shot 咧，其實咧都真係唔算好多嘅。最重要嘅係一啲好簡單嘅白波走位，就算係一個釘停，就算係一個 stop shot， 就算係一個低 Q， 點樣控制到個分量去一個更加好嘅位置去繼續呢 Q break 咧？睇到呢度其實咧全部一啲咧都係簡單嘅 shot 嚟嘅，窄位發少少力，拉翻後咧又可以教到個黑，唔選擇去開 pad， 因為咧都仲有3、4隻紅波 open。嗱，唯獨是呢個波咧走多咗。咁咧又逼自己咧要打多球 hard shot 啦。雖然咧打 rest 咧對阿 Sean 嚟講咧一直都唔係難度啊。佢以前細細個未夠高嘅時候咧，成日都揸住 rest， 所以咧佢支 rest 咧係特別準嘅。而家高咗啦，支 rest 咧都仍然冇退步。去到嚟呢度咧教翻一個少少嘅斜位，順帶咧開散呢對 pad。打到嚟呢度咧都只係打咗3個，我認為真係難打嘅 hard shot 啫。但係見台面嘅波咧，基本上全部都開晒㗎啦。咁我本來咧都諗住咧同佢咧執翻一鋪過百先㗎啦。咁啊一度打一度打咧，其實呢4隻紅波圍住拼波，可以用黑，可以用拼。而右下方咧都仲有2個紅波，2個紅波其實咧都 open 嘅。特別係右邊咧黐住箍嗰隻係真係黐到揼揼冚嘅，所以咧拍到埋去咧都應該唔係難度。先處理咗而家左方嗰2隻紅波之後咧。去到呢個拼波拉翻過嚟咧，教翻呢隻紅波，咁啊要單叉啦。好啦，呢個單叉其實咧都屬於 hard shot 嚟嘅，因為咧要推低啲，咁令到呢一個黑柴順推之後咧，就可以有個天然嘅角度咧去翻台嘅右方。可惜咧就 stun 咗少少，結果咧呢個黑波咧喺 stun 嘅時候咧都算 hard shot 嘅，就係因為呢個 hard shot 咧而教唔到下一隻波啦。咁呢 Q break 咧斷咗喺度，喺呢一 set 咧，其實同 Sean 仔都打得好近嘅，一人1 Q， 咁啊都差唔多係一啲 1 Q game， 到最尾咧就俾佢打咗呢 Q 93。好啦，去到第3 Q break 啦，就係我自己咧喺第3 set 報仇 set 入面咧嘅第2鋪咧打 Q 73，都係一個 1 Q game 嚟嘅。不過咧而家形勢咧就好奇怪，因為咧冇得進攻。咁但係咧，熒光幕上面見到個圈圈咧，就係而家呢一下 set Q 咧，想將個白波擺去嘅位置，因為咧覺得如果擺到個白波喺嗰度咧，遮唔到，但係咧對阿 Sean 嚟講咧，都應該係一個好難嘅進攻機會。咁呢一 Q 波咧，我哋就除咗睇 hard shot 啦，睇下每一 Q 波嘅難度之外咧，我哋咧睇多一樣嘢啦，就係咧喺1 Q break 入面，我哋其實要做幾多個碰撞咧？嚟到呢個位。咁啊，都輸咗大半場波，咁啊，不如咧搏一搏啦。見到左下方第2粒紅波，咁如果咧做一個亨特利嘅 special， 撲入佢拉橫 key 呢隻咧，就應該可以打到隻黑嘅。當然唔入就輸晒啦。又俾我做到喎，咁結果咧喺 Cannon 嚟講呢個碰撞咧，做咗第一個碰撞。當然啦，亦都咧將隻紅波咧拍咗埋箍，遲啲咧先至慢慢搞。而家做第2個碰撞，首先咧要挨開咧呢個壓咗黑柴位嘅紅波。咁其實呢 Q break 嚟講咧，見到開出嚟嘅波咧就唔算好靚，拼波又唔係 spot 點。咁而家打完黑波咧，先至會翻去 spot 點。黑柴翻 spot 點咧就好做啲啦，起碼台底嗰4隻波咧應該咧都比較容易處理。喺1 Q break 或者係甚至一個1 Q game 入面咧，其實我哋盡量咧都會避免一啲咧無謂嘅碰撞，除非走錯位，因為喺碰撞嚟講咧，其實咧都有少少運氣嘅成分啦。
呢啲運氣嘅成分，除非咧你係已經係非常非常熟練，可以計到呢啲運氣，而啲運氣喺你個邊嘅話咧，一啲無謂嘅碰撞其實有機會咧令到個 break 斷。而家咧其實推前咗少少，咁咧留咗個窄位，結果咧就嚟咗呢個咧碰撞第3下啦。咁啊將呢兩隻波咧黐埋咗，某程度上更難噶啦。而白波呢個位置亦都唔係太好。喺呢個時候，似乎咧就需要用紅波咧去停一停個白波，咁即係話咧嚟緊會係碰撞嘅第4次，而呢啲碰撞真係非常緊要，絕對需要練好多，因為呢個碰撞嘅範數咧唔可以多，唔可以少，亦都唔可以大力，絕對唔係話大力炸落去咧就可以 hold 到個白波。呢隻一樣啦，啱啱喺兩個紅波之間嘅罅咧，揩一揩呢個粉紅波，令到白波咧可以繼續打到紅波。去到呢度咧，有機會咧係一個接 shot， 咁咧教到嚟呢個位之後咧，當然呢啲唔算係碰撞嚟嘅，只係較啱個位嘅啫。喺呢 Q73入面咧，其實咧暫時做咗5個碰撞，算唔算多呢？我相信咧喺控制範圍嚟講，又唔算太多，主要都係睇翻嗰局咧本身呢啲波點樣分佈啦。到清理晒所有障礙之後，當然要犯下錯嘅。咦，有個傻仔唔小心揩到白波添。成功地如何可以不過百？不過今日重點係 1Q game， 希望大家咧練多啲 easy shot， 練多啲唔同嘅走位，學習下點樣 cannon 啲波，繼續用新嘅思維探索桌球。